大家好，我係佐治，而家咧就去到韓國首爾嘅宗廟，同大家入邊行下嘅呢個公園同埋一個廟宇嘅地方嚟嘅。佢個地方咧就好近嘅，喺中路，係啦。喺門口咧已經見到咧一大片綠油油嘅樹林啦，係啦，同埋前面會有個寺廟嘅，不過唔知閂咗門未啦，行入去睇下先。小橋流水。哇，舒服啊！哦，應該閂咗啦，因為而家係差唔多6點鐘嘅時間。嗱，不過咧呢個位都好大嘅，係啦。嗱，因為咧我行到一半咧，見到佢閂咗門，所以唔影啦。如果咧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喺呢個位置咧，記住應該係要5點之前嚟到嘅。好，而家去到14號出口呢個清溪村啊！全部咧旅遊書都會介紹一地方好出名嘅一條河流啦。嗱，同大家落去行下先。一路行咧，其實真係好多人咧喺度散緊步㗎，唔好以為冇人啊，真係散緊步。其實咧，佢呢度咧有條石路咧可以行一行落去，同大家一齊行落去先。好，咁咧行落去咧，嗱真係可以掂到啲水嘅，見唔見到？真係見到水嘅，咁佢咧有條石澗啦，可以穿過去嘅。咁咧左邊行到右邊，哇喺條溪嘅中間。不過咧一路行嘅時候咧，好多蚊蟲喺度。咁咧沿途行咧，即係流水小橋啊，小橋流水。不過咧一路行嘅時候咧，好多蚊喺度。望翻上去上邊，好似個城牆咁樣嘅。喺河裏邊咧，仲會有啲鴨仔喺度游啊，見唔見到？有2隻鴨，哇喺度游緊水嘅啲鴨，好多魚嘅下底。頭先見到咧，好大條魚喺度游過。係啦，嗱對面都好多人喺度散緊步。嚟咗咁多日咧，第一次落嚟呢條河行啫，見佢今日冇乜人喺度行。我係佐治，今日同大家咧試下韓國嘅麥當勞嘅，咁咧俾大家望下個價錢先啦。咁佢一個包咧係8800 won 啦，9800 won 啦，咁樣，同香港差唔多啦，都有啲套餐嘅全部。但係佢個餐咧係咁樣嘅，佢會揾呢啲杯咧嚟裝個汽水啦，同埋個包都好似幾大個。佢咧個送餐咧喺後邊送，幾得意。呢個咧就今次嗌嘅麥當勞餐，有個呢個粉紅色嘅麥旋風，係啦，2杯可樂咁樣啦。咁呢度都食咗100幾蚊嘅啦，差唔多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嗌個雞包，哇，好似有幾好味啊個樣。嗰個雞咧好大件嘅。另外呢個咧，哇，爆晒汁出嚟，佢係煙肉芝士漢堡，咁入邊咧有啲肉咁樣嘅。係啦，個樣都好似好多汁，不過感覺麻麻地。哇！你試下好唔好味先？好唔好味啊？咩味㗎？同普通漢堡包冇乜分別。漢堡包味啊？但係咧，我買佢為咗塊煙肉啦，見到個廣告相好吸引啦。但係咧，我打開嘅時候咧，個煙肉咧係咁細塊咯。佢廣告相係大眾呢個範圍咧，切咗大家咁細塊。就係呢個。呢個幾好味，好似肯德基個包咁樣啊！同埋佢哋入邊嗰啲甜酸醬咧，加埋落幾好味呢個。佢入邊咧啲汁酸酸甜甜咁樣，個雞咧同肯德基嗰個雞咧差唔多嘅。哇！呢個包幾好食啊！大家咧去日本嘅地下商店街去得多啦，咁咧去韓國嘅地下商店街咧，大家有冇見過咧？咁我今次順便影埋俾大家睇下係點嘅樣嘅。嗱，呢啲就係韓國嘅地下商店街啦，大家睇下佢哋賣嘅嘢係咩嚟？嗱，咁咧呢個係廣藏市場咧出邊嘅地下商店街嚟嘅，直頭喺廣藏市場出邊嘅啫。咁會賣啲袋啦，係啦。另外咧會有啲韓服啊，同埋鞋。哇！呢間咧好似嗰啲屋村裏邊嗰啲鞋鋪。即係小朋友咧買白飯魚嗰啲咧地方好似。
買白鞋嗰啲通常喺啲地方買嘅小朋友。係咁，另外呢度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其中一個商店街嚟嘅。係啦，佢哋賣韓服嘅店鋪都好多喎喺商店街裏邊。係啦，好似大長今嗰啲。另外都係買衫啦，不過啲衫嘅款式大家可以望下。係啦，嗱就係商店街就係買呢種款式多嘅，好多條商店街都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啊同埋依間係應該係買啲裝飾品呢間。另外依間咧係買啲鞋嘅，哇古裝鞋嚟喎呢啲，咁犀利嘅古代鞋賣呢啲，韓服嗰啲鞋啊應該係。咁咧另外側邊咧就係間手機殼店，咁咧佢就直接可以去到地鐵站噶啦，1號線呢個。好，頭先嗰個就係呢個地下商店街啦，大家覺得個商店街賣啲嘢係點咧？啱唔啱大家行啊？咁咧臨走前咧，同大家喺韓國嘅機場度咧行翻一個圈先。咁我已經係入咗去入邊閘口噶啦，咁啊等緊搭飛機，咁啊周圍行下。咁咧入咗安檢之後咧，咁啊喺停機坪度等飛機啦。咁咧入邊咧就有啲餐廳嘅，咁有咩食咧？好，有啲包賣下嘅。哇！嗰啲包咧都整得好靚下。頭先咧我哋都食咗幾個噶啦，都係類似呢一種啦，啲三文治啊咁樣。咁嘅價錢咧都比較貴啊，85,000 won，即係大概60蚊到一個。係啦。咁佢哋裏邊咧都會有啲位可以坐嘅。呢一間都幾靚啊個樣。另外咧隔離都會有間找換店喺度。係找換店。好，旁邊咧有間係飲果汁嘅。啊，個樣好似幾好喎。嗱，呢啲沙冰嚟嘅呢個應該係。佢咧除咗可以堂食之外咧，咁我可以拎走啦。咁佢有啲咧會炸定晒喺度嘅，嗰啲果汁。咁呢一個咧係33,000 won，啊唔係呢個係3,300 won， 講錯咗。嗱，好似麥當勞咁嘅形式賣嘅炸果汁，啲沙冰。咁再過隔離咧，嗰間食肆就大間啲。睇下食啲咩先。哦，佢係食啲牛肉飯啊咁樣，韓國嘢啊食啲。佢一個咧係類似 food court 咁樣嘅，有韓國嘢食啦，又有啲類似 Subway 嘅呢間。係啦，食啲墨西哥卷啊咁樣。應該係呢個 food court 嚟嘅，有好多嘢食嘅。係啊。嗱，咁呢個外國人食得幾滋味，個吉列豬扒飯。另外呢度咧，呢間係啦食韓國餐啦，呢度壽司冷麵啊，韓國啲冷麵咧幾好食噶，我覺得。啊，13,000幾won。咁咧食嘢嘅時候咧，可以坐喺呢個位，哇！一路食嘢，一路望住出邊飛機升降啊！嗱，佢 food court 呢度咧都幾大嘅，就唔會話好細啊！大家見到好多人喺度食緊嘢。咁咧機場咧，除咗喺出邊 check in 之前咧有嘢食啦，咁其實咧過咗安檢咧都有呢幾間餐廳可以食嘅。咁如果咧大家肚餓嘅話咧，喺呢度食埋嘢先上機都仲可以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今日同大家去咗幾個地方啦，咁啊食咗韓國嘅麥當勞啦，行咗呢個清溪村啦，去咗幾個唔同嘅地方，咁咧分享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咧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頻道，同埋咧撳埋下呢個鐘仔，就會收到我最新影片嘅訊息噶啦。我哋下一條片見，記得訂閱我啦，拜拜。